我記得好多記者都問過我同一個問題，蔡生，你呢把年紀點解仲可以日日咁瀟灑，周圍食周圍玩，好似一啲煩惱都冇咁？其實邊有人天生就瀟灑㗎？我都係活到60歲之後先至慢慢諗通。人一過咗60，就好似樹上面嘅葉到咗。秋天唔係話唔再綠，而係更加明白自己剩翻幾多水分，應該向邊度發力。時間越嚟越矜貴，精力越嚟越少，要想活得舒服，淨係知應該食乜玩乜，嗰啲只係表面功夫。更重要嘅係，你要明白邊啲地方唔應該去。呢個世界有好多地方，表面睇熱熱鬧鬧，實質係偷偷消耗緊你嘅身體，磨走你嘅好心情。我今日就同大家傾下，過咗60歲，有4個地方，你俾幾多錢我都盡量唔去得多，傷身更害自己先講。第一個地方，神咁早摸黑嘅廉價旅行團。而家好多退休嘅朋友，時間多咗個心有嘢，一睇廣告，99蚊新馬泰10日遊。哇，好平，即刻報名。結果呢，我同你講，嗰啲根本唔係旅行，係去受罪。我有個朋友好興奮，報咗個超低價團去泰國返嚟，成個人瘦咗一個馬塊面青晒。佢話每日朝早5點，導遊就嚟敲門準過鬧鐘。大巴車上面你想瞓返個回籠覺，個導遊揸住個咩搏晒命咁講，唔係介紹風景，係推銷蛇藥乳膠枕，到咗景點俾你20分鐘，啱啱擺好虎翅影張相，吹雞走啦。佢形容嗰個團餐啊，啲餸翻開似南水，嗰啲肉硬過膠，有一餐食所謂嘅海鮮大餐，嗰啲蝦頭都黑晒，咬落去成口腥。晚黑好唔容易翻到酒店，以為可以唞下，點知導遊又嗌集合，帶你去乜嘢免稅店，唔買到一定金額，車門都唔開。佢翻嚟同我呻，我話你啊，呢啲係貼錢買難受。你計一條數，機票、酒店食飯、門票999蚊點唔夠？嗰部分就係要用你嘅尊嚴、你嘅體力、你嘅好脾氣去還㗎。我自己都搞旅行團，你哋知唔知我個團係點嘅？我帶團出去從來都係瞓得夠，食得好唔趕路。我哋去曼谷朝早俾大家瞓到10點，太陽曬屁股，慢慢起身。然後我帶佢哋去街市邊一間做咗幾十年嘅 V 條檔，個湯底係用豬骨同大地魚熬嘅，香到被 V 條滑捋捋，撒啲炸蒜，再加碟豬頸肉，食到個個笑騎騎。呢啲先係旅行嘛？旅行係為咗享受，唔係去軍訓㗎。你諗下，60歲之後骨頭脆咗，體力又差咗，行2步就喘氣。你去參加嗰種行軍式嘅旅行團，一日趕4-5個景點，行2萬步，後生仔返嚟都要攤2日。你呢副老骨頭點頂得順？萬一喺路上捱出病或者跌一跤，醫藥費貴過團費100倍都唔止，而且仲唔係錢嘅問題。你攤喺異鄉嘅醫院，叫天不應，叫地不聞，嗰陣時你就會諗當初做乜？為咗慳嗰幾個錢，將自己搞成咁。所以我一直勸身邊嘅老友記出去玩，千祈唔好貪平。我哋呢把年紀，時間矜貴過錢，要揾就揾個風景靚嘅地方，住間舒服嘅酒店，瞓到自然醒，然後去街市嗰度亂逛，食當地嘅特色早餐，睇下當地啲人點生活。你就算喺酒店露台坐低沖杯茶，睇下遠處嘅山同海，吹下風，都好過俾導遊好似趕鴨仔咁趕嚟趕去，舒服100倍。有啲人話，咁我唔識外語點算？哎呀，而家手機咁方便，翻譯軟件加埋指手畫腳，邊度去唔到？況且微笑就係全世界通行嘅語言，你對住人哋笑，人哋自然會幫你。你以為跟團就掂晒？個導遊普通話渣過你，除咗帶你去購物，一問三不知真正嘅風景，唔喺嗰個逼滿遊客嘅打卡點，而係喺你慢慢行慢慢睇嘅過程中。你願意喺旅途度做個俾人牽住鼻哥嘅木偶，定係做個自由自在嘅老頑童？我相信你心入面一定有答案。講到呢度，我不如問下你哋有冇參加過呢種又平又受罪嘅旅行團？有乜騎呢經歷？歡迎喺評論區同我分享下，打句永遠唔再去。等我睇下有幾多同病相憐嘅老友。好。
第二個我唔去嘅地方就係嗰種販賣焦慮嘅養生保健講座。呢種地方而家多到乜咁通街，都係專係排住我哋呢啲上咗年紀嘅人。開頭可能係喺公園有個妹妹仔，後生仔好熱情咁，叫你叔叔阿姨幫你量血壓，然後話過2日我哋有個健康講座，請咗北京嘅專家嚟去聽，就送10隻雞蛋或者1包掛麵。你心諗，反正得閒都係得閒，仲有嘢攞去啦。結果一到嗰個地方，先叫你做一套乜鬼量子檢測，擺隻手上去，部機快馬聲咁響，幾下印張報告單出嚟，上面紅紅綠綠，全部係箭頭。然後嗰個所謂嘅專家就上台啦，着件白袍，戴副眼鏡，揸住支激光筆喺個屏幕度亂咁指，講嘢嚇死人。你呢個指標高咗，隨時會中風；嗰個指標低咗，老人痴呆。走唔甩，將你啲血管圖放到大過個人，話俾你知入面塞咗幾多垃圾，再唔清理，邊日瞓着就醒唔返。台下嗰班老人家聽到塊面青晒，手心飆汗。喺大家六神無主嘅時候，專家話風一轉，開始搬佢哋啲寶貝出嚟。乜嘢幾萬蚊嘅玉石床墊瞓咗就可以疏通經絡？乜嘢納米能量水機，飲一杯等於掉一包鹽水？仲有各種天價嘅膠囊口服液，號稱可以根治糖尿病、高血壓。呢個時候，旁邊嗰啲妹妹仔、後生仔就圍埋嚟，左一句阿姨，右一句叔叔，好過親生仔女，唔俾錢都唔好意思。我遇到呢啲事，從來都係笑，騎騎擰轉頭就走。點解？因為我嘅哲學係做人千祈唔好俾人嚇死。成日有人嚟勸我，菜生豬油膽固醇高，食咗會塞血管噶，唔掂得啊！動物內臟高嘌呤，食咗會痛風噶。我就反問佢：你見過我阿媽未？我阿媽活到90幾歲，後生嗰陣豬油撈飯食唔少，鹹魚白菜都好好味。佢從來唔戒口，想食乜就食乜，成日笑騎騎，怕呢樣怕嗰樣，未病死先嚇死。如果為咗長命少少，每日只可以食清水煮白菜，啃嗰啲冇味嘅。所謂健康食品，唔食得豬油，唔食得甜品，唔食得一切令人開心嘅嘢，咁長壽嚟做乜？咁咪即係漫長嘅坐監。我寧願食得開開心心，就算短命2年，都唔願意愁眉苦臉咁活到100歲。呢啲先係真正嘅養生。我同你哋講個最簡單嘅道理，如果嗰個講座賣嘅嘢真係咁神，真係醫到百病，醫院晨早執咗笠啦，使乜派10隻雞蛋請你嚟聽啊？諾貝爾醫學獎點解唔頒俾佢？街市晨早賣斷貨啦。佢哋捉住嘅就係我哋老人家對健康嘅焦慮，對死亡嘅恐懼。恐懼呢樣嘢好得人驚噶，你一入去佢哋就將你嘅恐懼勾出嚟，無限放大，然後賣一堆昂貴嘅安慰劑俾你，你使咗幾萬蚊買翻去。仔女話你俾人呃，你仲同仔女急話呢個專家好靚嘅，結果呢，食咗冇用床墊，瞓咗條腰仲痛。你又唔好意思講，因為怕俾人笑。更弊嘅係有啲老人家因為太信呢啲嘢，將正規嘅降壓藥、降糖藥停咗，結果搞到要入 IQ 搶救。呢個唔係養生，係玩命。所以我話呢種販賣健康焦慮嘅講座，俾再多錢我都唔會去得多。你冇病都嚇出病，人嘅心情一差，免疫力就真係會跌。你成日擔心中風血壓反而更高。真正嘅養生係乜？就7個字：該食食，該飲飲，遇事唔好放心上，保持心情舒暢，好過食1噸冬蟲夏草。每日起身推開窗，吸啖新鮮空氣，諗下今日有乜好食，有乜好玩嘅嘢可以做，呢啲先係最好嘅保健品。如果你發現身邊嘅長輩俾呢種講座洗腦，或者你自己都有過類似經歷，不妨喺評論區寫一句：開心最養生，提醒自己。亦提醒人哋，千祈唔好踩落嗰個氹度。接落嚟要講嘅第3個地方更隱蔽，但殺傷力一啲都唔細，就係充滿怨氣同攀比嘅親友閒話圈。你有冇發覺有啲地方你一坐低唔使幾耐，成個人就覺得悶悶地，好似俾層灰冚住咁。喺嗰度唔係張家長，李家短就係邊個嘅，心抱唔孝順，日日俾面色睇。邊個嘅仔又換咗大屋，揾到大錢，幾個老姐妹坐喺度鬥完退休金，
鬥仔女，鬥完仔女鬥孫，鬥唔贏嘅就一肚酸水，開始數臭屋企人。呢種負能量係會傳染嘅，好似感冒咁，你聽得多，個心就發晒酵，覺得自己條命苦，覺得仔女唔孝順，覺得全世界都對你唔住，返到屋企睇老伴唔順眼，睇啲餸唔啱胃口，一肚氣，結果血壓高咗，覺都瞓唔好。我話世界上最無聊嘅事就係聽人哋嘅閒話，或者活喺人哋把口度，俾人哋嚟評判你嘅生活。我寧願一個人絕對唔會去湊呢種熱鬧。我有大個愛好就係逛街市，九龍城街市係我最常去嘅地方。我同你哋講下嗰度有幾好玩。一行入去嗰個仲生猛嘅煙火氣撲面而嚟，乜嘢閒話怨氣瞬間沖到乾乾淨淨。你睇嗰個賣魚佬阿叔打大赤肋圍條膠裙，一手抓起一條生猛扎扎跳嘅石斑，砰一聲拍落砧板度，手起刀落，刮輪開肚沖洗，一氣呵成嗰種利落，好睇過武俠片。隔離菜檔嘅阿姐口擔住支煙，一邊快手摘菜，一邊扯大喉嚨鬧佢老公又偷懶，冇去入貨，但一擰轉頭見到我即刻變臉，笑琪琪咁問蔡生：今日煲乜湯好呀？呢邊啲菜心好靚，啱啱摘嘅，要唔要2斤？嗰邊豬肉榮又喺度嗌：蔡生今日嘅豬忽粉嫩，留咗塊俾你攞返去滾粥，一流呀！喺呢種地方，每個人都為咗生活實在咁出力，佢哋有血有肉，有笑聲有鬧四眼，邊得閒去理人哋心抱孝唔孝順？嗰種生命嘅活力先真正感染到你，令你覺得後生咗。你與其坐喺度聽成朝早閒話谷一肚氣，不如去街市行個圈，買條靚魚返去蒸熟，淋上豉汁滾油，聽過吱啦一聲再炒碟菜，簡簡單單，嗰啲先叫實實在在嘅快樂。將時間浪費喺攀比同抱怨度係最蠢嘅。60歲之後，我悟出個道理，唔好去參與嗰啲是是非非，唔好同人鬥退休金。你退休金1萬，佢8000多過2000蚊，會令你長生不老咩？唔會㗎，咁鬥嚟做乜？越鬥個心越唔舒服，即係自己揾自己笨。更唔好過分去理兒孫嘅閒事，佢哋有佢哋嘅世界，有佢哋嘅生活方式。你理得多，佢哋嫌你瘴氣煩你，你自己又生悶氣，兩頭唔討好何苦呢？兒孫自有兒孫福，唔使做兒孫嘅馬牛。你將自己照顧好，開開心心，唔好俾麻煩佢哋，就係對佢哋最大嘅支持。將時間留返俾自己啦，睇下書，種下花，玩下雀，或者好似我咁捐入廚房研究一味新菜。就算一個人沖壺靚茶，對住窗外面發下呆都係福氣。我哋呢個年紀朋友唔需要多，貴在知心間中約1-2個傾得埋嘅老友，飲下茶，吹下水，講下邊度有好嘢食，互相嘲笑下大家嘅白頭髮同啤酒肚，哈哈笑，日子幾快活。遠離嗰啲烏煙瘴氣嘅閒話圈，你會發現空氣都清新咗，人都精神咗。如果你而家正俾呢種圈子困擾，或者已經勇敢咁退咗出嚟，可以喺評論區幫自己點個讚打句，遠離負能量。等我哋睇下有幾多聰明人。最後一個，第4個我唔去嘅地方就係烏煙瘴氣嘅無聊應酬局。我哋後生嗰陣為咗生計，為咗所謂嘅人脈面子，難免要同啲唔寵意嘅人坐喺一張台，飲住難飲到嘔嘅劣質酒，互相講住口不對心嘅門面，說話仲要夾硬擠出笑容。明明嗰條友講嘅笑話一啲都唔好笑，你為咗唔好 dead air，仲要配合住乾笑幾聲。明明嗰支酒梗喉到死，對方一句唔飲就係唔俾面我，你就要擘大喉嚨灌落去。我相信好多朋友都有過呢種經歷，但我要話過咗60歲，呢一套可以徹底收埋啦。你個肝，你啲時間同你條老命一樣咁寶貴，受唔起爛酒同爛人嘅折磨。我呢世人飲過好多酒，最開心嘅永遠係同真正嘅好朋友一齊。以前我同倪匡、金庸先生，我哋成日聚，我記得好清楚。有晚喺夜總會，倪匡呢位老兄酒量麻麻，偏偏最憎意飲酒，2杯白蘭地落肚，塊面就紅晒，口水多過茶，開始講佢嗰啲天馬行空嘅古仔，乜嘢外星人綁架啦，
衛斯理嘅原型其實係佢自己啦。講到眉飛色舞，金庸先生呢，佢唔係好飲得就側住頭笑，期期咁坐喺度慢慢食。佢嘅行人路間中唔經唔覺咁插句，倪匡你又喺度亂噏24，嗰種氛圍嗰啲笑聲，而家諗起都仲好似喺耳邊嗰種酒。飲一杯係仙釀，飲到大醉都痛快，因為同你飲酒嘅人係啱嘅，傾嘅話題係有趣嘅，個心係毫無防備，完全放鬆嘅，嗰啲先叫飲酒，嗰啲先叫應酬。酬嘅係知己，應嘅係真情。而家啲老朋友一個接一個咁走咗，剩低嘅都散落喺天涯，各自珍重。如今好多飯局酒局性質完全變晒係一班唔拉更嘅人，甚至可能係第一次見面嘅人，坐喺度吹水鬥身家。你戴緊乜表，我開緊乜車，佢識得乜大人物，台面擺滿晒昂貴嘅茅台，但嗰陣銅臭味同晒命味溝埋虛情假意，令啲酒都變晒馬尿。一下就有人起身，夾硬逼你乾杯以示誠意。你話你血壓高唔飲得，佢仲覺得你睇佢唔起。咁嘅地方，你去嚟做乜？你去當陪襯定係去做垃圾桶？聽埋晒啲廢話。我哋呢把年紀塊面，每一條皺紋都係智慧，唔需要再靠陪笑去證明自己嘅價值。你嘅時間應該留俾可以令你真心笑出嚟嘅人。所以我而家幾乎唔出席任何無聊嘅應酬，我就算要飲酒，都係自己喺屋企或者約埋僅存嘅一兩個老友，開少支層意嘅日本清酒，或者斟杯醇厚嘅威士忌，唔使加冰，用手掌嘅溫度慢慢暖住，佢配兩片烤到吱吱聲嘅烏魚子，或者幾粒鹽焗花生，慢慢啜細細品，俾酒香喺口腔度打轉，等思緒放空。嗰種微醺嘅感覺飄飄然，成身舒暢先係真正嘅享受。又或者沖壺陳年普洱，湯色如琥珀，入口順滑，同老友天南地北咁傾後生時做過嘅荒唐事，傾最近發現嘅隱世小館笑聲仲醉過。飲酒係為咗品嘗，為咗助興，唔係為咗搏命唔去無聊嘅應酬，係對自己身體最起碼嘅尊重。嗰啲先係真正嘅惜命，亦係惜福。你諗下，為咗所謂嘅面子，夾硬去飲鋪大酒，翻嚟嘔到反晒胃，第二日頭痛欲裂，血壓飆升，要難受好幾日。嗰啲酒台上同你稱兄道弟嘅人，真係等你攤喺醫院度，有幾個會嚟睇你？咪又係自己老伴仔女喺床邊照顧，何苦呢？將呢份精神同健康留俾真正愛你同你愛嘅人啦。如果你身邊都有呢種推唔甩嘅酒局，或者你都已經睇化咗，唔再勉強自己，不妨喺評論區打句為自己活，我哋互相鼓勵下。好，講完呢4個盡量唔去嘅地方，我哋嚟總結下。人會一世草木一秋，過咗60歲，人生呢味大菜已經上咗最後幾道精華。呢個時候最考功夫嘅就係撇走啲浮沫。嗰啲浮沫係乜？就係神咁早摸黑嘅受罪，旅行販賣焦慮嘅養生講座，充滿怨氣嘅閒話圈子，仲有烏煙瘴氣嘅無聊酒局。將呢啲浮沫撇到乾乾淨淨碗底，剩低嘅先至係清清爽爽有滋有味嘅上湯，嗰啲先至係真正屬於你嘅好日子。你諗下，一個人如果為咗長命2年而活得愁眉苦臉、驚青驚怪，咁樣長壽就唔再係福氣，而係一場漫長嘅坐監。我哋呢一生乜都帶唔走，唯一能夠擁有嘅就係此時此刻嘅感受，係嘴裏面嘅滋味，眼裏面嘅風景，咁心入面嘅安寧。所以我嘅人生信條好簡單，唔去受罪嘅旅行，唔聽客人嘅講座，遠離負能量嘅圈子，拒絕搏命嘅酒局，將每一日都當成一次小小嘅慶典。見到朵花開，食到一個好食嘅叉燒包，讀到本有趣嘅書都可以開心。半日做人呢，最緊要就係開心老咗，更加要肆無忌憚咁開心。如果你都同意我嘅睇法，覺得呢番說話仲有啲意思，不妨俾個 like 我，或者將呢條片轉發俾你身邊嘅老友記睇下。唔好忘記喺評論區同我傾下，你係點樣拒絕嗰啲消耗你嘅嘢㗎？或者用一句話，我知你而家最享受嘅瀟灑生活係乜？有嗰啲閒聊同生悶氣嘅時間，
不如去街市斬半隻燒鵝，開壺靚普洱嗰種滋味，嘿，疏乎過做大官。